我哋呢一集就會講下我哋喺 Vegas Remax R4 嘅 convention 學咗啲咩，同埋專登請咗幾個 Remax 嘅經紀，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學咗啲咩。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大家好，我係 J。阿 J Lau Top 明星經紀 Remax Realtron 點啊？今次開唔開心啊？開心啦！我見到你開心啦。係啊，呢幾日嘅行程又學到嘢，又好玩。係同埋咧，啊。你見到我哋今次有幾人啊？差唔多有成4、5千人。4、5千人㗎，唔細㗎。因為而家個 market 地產咧係好多挑戰啊，好難做咪。但係你見到仲有咁多人做得咁好喎。係啊。真係㗎，4000幾個嚟攞獎，仲要係世界性嘅 event， 我覺得真係好少見到咯。係，所以作為呢個 Remax 嘅品牌比較特別啲係，係啦，呢班人再去 connect 同埋去分享。即係呢個世界裏邊，即係個市場咁差，但係都有咁多人可以攞到獎，我真係覺得好 proud 咯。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公司同其他公司有啲嘅咩分別，就係我哋啲人係即係願意係分享同埋聚埋一齊。係啦，呢啲活動都經常性有係咪？同埋我哋係喺拉斯維加斯攞獎，係咪唔同啲咧？唔係喺個餐廳就俾個獎你，紅地冇豬頭獎嘅，真係辛苦攞嘅。係啊，恭喜晒！今次嚟嗰啲幾個 speaker 有幾個都好出名 ，Brian Buffini 啊，地產界邊個唔識啊？係咪 Buffini 地產界唔識，好多年，世界第一名 Jordan Cohen， 哇，全世界喎，第一7次，唔係1次7次。我哋點樣買屋？係啊，咁你起碼都學到2招。調翻轉教翻我哋點買樓，你話啦。雖然佢咁叻咧，但係聽佢分享咧，佢個人都好 humble， 好謙虛。係，佢真係好謙虛，咩都肯分享。feel 唔到原來佢係咁勁嘅。超勁！但係佢真係好勁。係。史泰龍咪佢個客咯。係。哇！好勁啊！真係。見到佢咁忙，佢日日都喺個 social media，差唔多每日都係 post 喎，即係好勤力。唔簡單㗎，其實做呢行咧，其實佢係同佢嘅勤力都有關係，唔係話一生出嚟咁叻。係啊。佢嘅天賦，佢嘅努力。唔係叻都要係啦。叻都係要學下嘢嘅，都要勤力嘅。今日你又可以 post 啦，又可以。係啦，今日呢個 video 咧就係同大家講，你叻都係要勤力嘅，加油！但係我哋唔單止係做嘢勤力，我哋喺有時間咧，我哋都會做埋一齊玩，好似今日咁。係啊，我哋 work hard play hard 啊嘛，咁樣先有凝聚力。係咁先開心，大家一齊合作先開心嘅。希望每年嘅 R4我哋都一齊嚟一齊玩。我等你，你等我，一齊嚟。一齊嚟。好啦 ，thank you Jay，耶！我係 Henry。我哋今日喺拉斯維加斯 Remax 嘅 R4 Convention， 咁就啱啱完咗啦 ，Henry。係啊，有咩？今年你覺得有咩 take away 咧？其實 take away 咧，每次嚟都一定有嘅嚇。咁其實最主要咧，即係大家都明啦，大佬做經紀，即係全部 self-employed。係啊。咁其實好多資訊咧，自己唔嚟 get 咧，係攞唔到嘅。大家都明白。係啊，自己唔攞，其實好難。你翻到去又好難學到，仲有一個咁幫助嘅咁環境啊，公司同埋咁好嘅環境，大家一齊幫助大家。係啊，所以始終知道大家係 Remax 先可以搞到呢啲 event。我覺得係。所以其實如果唔係 Remax 嘅經紀咧，基本上佢哋冇呢啲環境去學咁多嘢咧，亦都冇攞到啲資訊去幫你行咗嘅話，同埋咁開心 share 咯。啱啊，啱啊，係啊，啊。其他公司我諗我唔知道啦。咁我覺得 Remax 我就啲經紀揾100萬、200萬、幾百萬都好，都係真係好 friendly 嘅。啱啊，係啊。咁其實都係嗰句啦，嚟到我哋有新嘅科技啦。點樣去應對呢啲客啦，又或者點樣幫啲客啦？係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學翻嚟幫翻啲客嘅啫，都係。我成日都話係啦，因為科技先進，太先進。啱啊！追住科技咧，真係好難。啱。我哋如果可以一路學多一樣嘢，幫到個客，我覺得真係啱都抵嘅。所以我成日都有時有啲嘢錢係睇唔到出嚟嘅，即係有時啲客成日話：咦，你哋有啲咩做？好似冇嘢做咯。但係你睇下屋咁樣，其實即係呢啲我哋都有 course 我哋都。朝早8點半，夜晚6，係仲辛苦過翻學㗎。係啊，一定啦呢個。係啊，好似話今次嗰個如果 Remax roll out 好多嗰啲 AI related 嗰啲嘢咧，哇，我覺得超正嗰啲。係啊。即係個 Canva Enterprise 啱啊，好勁咯。啱啊，全部即係 streamline 咗好多嘢。係啊。咁我哋就可以泵多啲料出嚟。係。俾人睇啦。啱啊，同埋而家
家嗰個 listing online 嗰度咧 ，Wemex 係會即係可以做咗 staging，可以係 virtually staging 咧，好似你大家買車咁樣咧，嗰個 function 我覺得超正。你揀紅色又得，揀藍色又得。係啊，擺 sofa 呢度，即係可以。直情俾我哋客揀。啱。如果唔係 Wemex 就冇呢啲咁嘅 function 嘅，大家知道。啱。有錢啊嘛，大佬，上面有錢。啱。都 OK 嘅。啱。係咯，咁就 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Ken， 我係 Edmond。咁我想問 Edmond， 你今次呢個禮拜喺呢度學咗啲咩咧？第一個嗰個 journal session 咧，嗰樣嘢我覺得幾深刻嘅。佢話咧，每一個 agent 咧，大多數都係咧，一係就好 knowledgeable 嗰個 type。另外一種咧就係好人性化嘅 type 嘅，咁咧就極少性咧就係 friendly 嗰啲，係極少性就係可以人性化得嚟又 knowledgeable， 係啦，一不嬲都會大多數都會，你有 friendly 有 knowledgeable 喎，咁我都會 work on 下呢樣嘢嘅，係咪？即係有陣時咧，可能你覺得係你有好多好 deal 啊，係啦，就可能講啲好 number 好 analytical 嘅嘢。係啦，咁就，但係咧好多時候即係佢點樣從客戶嗰方面嘅出發啦，係啦，即係明白佢知道啲乜嘢，明白佢即係諗下個心理狀況係乜嘢，即係諗下你個客擔心啲乜嘢，係啦，諗下你個客其實 worry 啲乜嘢，係啦，緊要啲乜嘢。有一個 session 咧就係學我哋點樣可以用 AI 嚟做咧。做幫自己做個訪問啊，係啊，嗰個非常之好，即係其實咧，你話我要，因為佢要幫你做一個訪問，你話我幫我做一個訪問，10個問題，包括而家個 market 有咩動向，有啲咩 data， 有啲咩真係我哋落咗場先會見得到嘅資訊啊嘅 insight 啊咁樣樣。嗱，之前嗰啲 Google 咧就係揾答案啊嘛，係啦，揾答案係但係自己去揾到嘅資料之後，再自己個腦整理然之後先有答案。而家咧好多人就一下就問 ChatGPT 啊 AI 究竟譬如話佢哋話最好嘅 realtor in 呢一個地區係邊一個咁樣樣。咁即係其實好多嘢要改變啊。咁佢要經過你成個你自己嘅 profile， 佢會閱讀你嗰啲 嗰啲FAQ 啦。係啊。讀完咧之後就可以整理到呢一區邊一個係最好，或者係邊一個可以答到你某一種問題你問緊嘅。係啊，但係咧 AI 勁咧唔代表個經紀勁㗎嘛。即係有人可能未做過、未買過屋嘅 AI 都覺得佢係最勁。係啊，但係呢樣嘢要小心啲。係啦，即係其實個個都識喺度撳個 GPT， 但係其實 GPT 分唔分到一個好強嘅經紀同埋一個新嘅經紀，但係佢好識用電腦。所以咧呢樣嘢，我覺得大家要嚴重地考慮下。要考慮嘅，要考慮，即係佢實戰經驗未必夠咯。係啊，但係佢可以話俾你聽 ，marketing 嗰方面好有計咯，好有動力咯，係咪？好啦，咁 thank you Edmond 今日 share 咁開心 share 啲資料俾我哋。唔好係 ，OK，thank you，拜拜。